Hello，見到天虹超市，係咪以為喺中山啊？No No No，其實好消息，11月7號，天虹超市咧已經喺深圳華強道中學城咧進駐咗啦。其實好多人話，呢個超市有咩特別咧？因為咧佢已經係立咗40年㗎啦，咁能夠可以生存咁耐，一定有個原因㗎啦。同埋我想講就話，以後咧你喺華強路咧，唔係淨係話搞咩電子啊、買手機啊、整電腦咯喎，仲多個好去處。唔好講咁多，入去睇下咩正嘢。入到嚟咧，見到麵包區，哇，都好大喎。其實因為香港啲麵包真係好貴，所以都好多人會過嚟買麵包。跟住再過嚟咧，有好多熟食檔啦，咁同埋有啲壽司咁樣咯。不過你唔使擔心喎，其實咧佢都可以喺度食嘅。你如果揾啱嘢食咧，有地方俾你坐喎。呢度真係要特別講下你睇，哇！淨係香腸都有咁多選擇。聽呢店員講呢，有辣有唔辣啦。嗱，唔好以為我去咗第二度喎，其實繼續都喺個超市裏面㗎。咁呢度呢，有好多新鮮嘅海鮮啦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好大隻嘅長角蟹啊！價錢你睇下幾抵，香港食唔到啊！仲有呢度有即場揀選嘅大閘蟹。咁你會問啦，咁買嘢都唔翻唔到去食喎，唔使擔心，因為咧見唔見到啊？幾方便我哋港人，即刻可以整㗎。呢度寫明㗎啦，係免費烹飪嘅。喺呢個超市仲有一個大賣點喎，就係咧唔需要去到雲南，喺呢度你都可以揀到雲南特產咖啡啊！哇，真係好多選擇。咁其實以前咧雲南咧主要出名咧就係種茶，咁而家多咗一樣嘢啦。就係可以有種咖啡，咁所以好多種類啊。咁其實旁邊都有第啲牌子嘅。咁如果愛好咖啡，你記得嚟選擇咯喎。嗱，中意扮靚嘅你，哇，好多選擇啊！呢度咧有好多美髮嘅產品啊，見到啊？不過咧仲有一個亮點啊，如果咧你想即場試下染髮咧，都可以喺度試下㗎。哇！呢個區域啱晒中意飲酒嘅你啊，咩酒都有。咁如果咧有啲人咧中意儲呢個酒版嘅話咧，呢度真係唔好錯過啦。如果想嚟呢度超市，記得中航城君上，咁咧就係華強北站出閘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華強北路啦，跟住再見到個牌天虹超市 L2，喺度直入行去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又嚟到晚飯時間，到呢個華強北，我最想試就係呢個79號漁船，應該好多觀眾都聽過噶啦，都食過噶啦，只不過想親身經驗下啫。記得我提你，大家一定要訂位，通常都爆晒噶。咁一入嚟見到哇，好多正蟹啊，好大隻啊，咁價錢都係比較便宜嘅。咁我哋今晚諗住食炒蜆啦，同埋呢個聖子啦，跟住再加呢一個嘅生蠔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揀生蠔，諗住用烤嘅方式，睇下呢隻靚唔靚先。好大好肥啊！哇，正啊！好肥，正啊，勁啊！因為而家係食大閘蟹嘅季節，咁今日除咗超市有得食之外咧，呢間都有喎，都有幾個選擇嘅。哇！啱啱叫咗個海皇湯，真係好足料喎。哇！呢度效率真係高，上菜快過你食。睇下呢個聖子，呢個蒜蓉鮑魚。仲有開邊蒸蝦，哇！快手冇味先。哇！有龍蝦食啦，我哋用芝士整，跟住仲有呢一個豉椒炒蜆啦，同埋仲有蒜蓉烤蠔，哇！好味。觀眾如果覺得視頻唔錯，記得關注我頻道。